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演員張文慈啊。HK Beauty 嘅朋友，大家好，好開心喺度同大家見面。其實好多樣嘅喎，譬如要有好嘅睡眠質素啊、飲食習慣啊，定時要做 mask 啊、facial， 加上一啲護理啦。你知我哋呢個年紀都要有啲科技上嘅機嘅補充都好緊要咯，係啊，keep 住咯，心態。各樣嘢就健康就開心就 OK 嘅啦。急救護膚啊，我通常會真係喺上鏡前可能做一個補水嘅面膜啦，係啊，咁都係咁，冇乜特別。但我話俾你聽，其實我後生嗰時咧就比較懶嘅，我咧就以前少搽嗰啲頸紋，但係到咗真係年紀開始增長嘅時候咧，我而家咧就會咁樣嘅。我之前淨係搽 cream 嘅啫，但係我發覺特別係冬天乾啊，我會做一樣嘢就係先搽咗啲油，可能我手咧有陣時會搽一啲精油，跟住搽完一陣油先再搽陣 cream， 咁樣咧就會保持住滋潤好耐。因為有時好似搽嘅 cream 都好似搽咗個寂寞咁，冇乜感覺啊，所以以油養膚咯。有陣時我會以油養膚咯，而家。應該50歲之後係加多咗精油嘅部分。飲食習慣都會保持嘅，即係譬如臨瞓前唔好食咁多鹹嘢啦。係啊，即係嗰日朝頭早有陣時起身好腫咁，有陣時會飲杯齋啡咁樣咯。咁但係而家有即係其實要各樣嘢嘅。除咗飲食均衡啦，好嘅睡眠質素啦，加上有陣時我有啲肌嘅護理都好緊要。因為我後生嘅時候可能真係靠天然，但係咧30歲之後就真係要靠保養咯。係啊，咁所以你要揾啱一啲適合你嘅肌，適合你做嘅嘢先最緊要。每一個人嘅身體狀況唔同，係咪啊？咁樣咯。因為我有宗教嘅信仰，所以我好啲。係啦，我好識點樣將自己嘅情緒去 calm down。有陣時我會靠祈禱咯。咁同埋心情好咧，個人出嚟自然嗰個磁場都會開心啲。我覺得呢樣嘢都好緊要咯。保持一個好嘅心情，係啦，同埋一個好嘅睡眠質素啦，係啦，唔好俾自己過分嘅飲食咯。臨瞓前我其實都幾主張5-6個鐘頭前唔好食嘢，咁樣其實你日頭食咩，我覺得 OK 嘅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內容，請俾個 like 支持我哋啊，同埋記得 share 出去俾你同樣貪靚嘅朋友，再 subscribe 埋 channel 就唔會錯過我哋最新嘅美容資訊啦。